就對嗰個男嘅咧就冇咩興趣啊，我對嗰個佢個女伴啊就感興趣多啲。第一咧就佢個名咧就個名好特別啊嚇，佢叫 Blake Lively。咁我諗咧其實都可能嘅，都可能即係外國人啊，即係用呢個名嚇，呢個 feminine name 嚟嘅喎嚇，即係可能係佢媽咪，可能佢爸爸嗰邊咧個名嚟嘅喎，用個名咧叫 lively 啦嚇，lively 即係好 full of full of energy 啦，即係好活潑啊咁樣。咁佢係一個 ly 嘅形容詞啊。外國人咧有人用呢個名咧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啊。好，咁我啲學生咧就第一佢就會撈亂咗一個字嘅，同嗰個 live 啊嗰個 live 或者 live 嗰個字咧係撈亂咗啊。depend on 你點用啦。如果你係動詞嘅話，你 live 啦。譬如我哋生活得要好充實啊，live our lives to the full 係嘛？咁如果你係做形容詞咧，就係 live 噶咯喎。譬如一個 live broadcast 啊，一個現場嘅直播，佢可以做 effort 添㗎嚇，go live 咯係嘛？We're going live，我而家咧係現場直播緊啦咁。咁第二咧就佢通常咧就個音咧會讀錯啊，譬如呢個咧就唔係讀 lively 係 lively 啊，lively 咧係一個形容詞啊，即係好活潑啊，好 energetic 啊，好有活力啊咁樣。第二樣吸引我嗰個注意咧就係嗰個女士啊，係靚女嚟嘅，佢着嗰件衫啊，呢啲一睇咧你就知啦，因為佢應該啲荷里活嗰啲明星嚟嘅嚇，所以呢啲係一啲高端嘅時裝，係啲 high fashion 啊，同埋佢唔係 overly sexy，但係佢好優雅得嚟咧，係有啲玩味嘅嚇，即係好 elegant with a playful twist 啊，出自呢個時裝師嘅傑作啦嚇，充分咗咧即係顯示嗰啲 Hollywood 嘅 sparkle 啊，即係荷里活嘅魅力啊，星光熠熠啊，但係呢對應該係情侶啦嚇，呢對 couple 咧就係佢喺度話佢 absent from Marty 嘅 wedding，Marty 嘅世紀婚宴上面咧見唔到佢喎，absent from 喎，咁原因好簡單啦，因為 they didn't get invited 啊，即係冇請你咯，嗰隻咧我哋咧就叫啊，因為你唔喺度，所以即係更加顯眼嚇。個英文咧就叫 conspicuous by the absence 啊。點解佢兩個級數嘅明星係冇受邀請？咁呢個我冇跟嗰啲咁嘅娛樂新聞啊，所以我唔知啦，亦都唔 care 啦嚇。咁不過今次咧就係純粹因為佢個名咁 unusual，同埋佢嗰件衫加埋個人咧，人靚衫靚啦，咁啊想講下啊，關於呢個 Taylor Swift 同埋呢個 Travis Kelce 佢兩個嘅，唉喺個社交媒體咧，即係太多佢嘅新聞啦，即係已經食滯咗啦嚇，I don't want anymore。咁咧，我仲會拍多一條片嘅嚇。